我哋到咗好運來超級市場。如果你有睇過我第一個 YouTube 片呢，呢句說話呢就應該好熟噶啦。當時我就呢度拍過呢間陳記嘅，但係呢而家已經執咗笠啦。佢旁邊呢度呢，舊時係一間上海餐廳嚟嘅，而家呢又執埋。我哋今日嚟呢，就係試下佢而家新開張呢間從前的小酒館 Little Skewer。哇，入邊都幾靚喎，見到好多呢啲細嘅酒樽仔喺度。其實呢間呢已經係第4間嚟噶啦，喺 Mantra Park 有一間 Diamond Bar 同埋 Hazen Heights 都有嘅，所以一定係非常之成功，先至喺 Monrovia 呢度再開多間啊！哇，個廚房都幾大幾企理，哇！睇呢度幾大個酒字，我就唔飲酒嘅，不過唔緊要，呢間餐廳有好多好食嘅嘢嘅。洗手間就喺呢度，冇乜特別。我哋繼續周圍睇下，側邊嗰啲燈光都幾靚喎。哇！呢度寫住千古醉人，呢度嗰啲牌都幾過癮喎。Eat, drink, reminisce， 食飲同埋回味翻舊時啲事情啊。埲牆嗰度呢有個玉字，上面呢度寫住 Nice to meet you， 個英文 meet 又係嗰個玉字嚟嘅。呢間餐廳呢啲台凳全部都係木嘅，好有呢個古代嘅感覺啊。我哋今日呢就坐呢張台，牆上幅畫寫住以酒會友啊。台上已經有個串燒爐喺度咯。佢哋都預咗個個都會嗌嚟食噶啦，同埋有個電腦版，咁我都知道呢間餐廳想點嘢食呢，全部自己喺電腦版嗰度撳就得噶啦。係喎，呢頂草帽同埋劍幾有呢個闖蕩江湖嘅氣氛啊！嚟呢度坐低食啲串燒，飲啲酒，傾下偈，幾好噶。Real girls eat meat。呢句我都唔係太明白啊！真正女仔食肉？睇下先，我喺呢度寫住中文字㗎，呢2個字呢寫住秋鵝，你知唔知點解啊？秋即係咁啊，好似攞出嚟嗰個動作，話你攞我啦咁。Oh, it's a napkin。幾得意喎！ There's so many food. Have you seen the top of sausage before? No. Do you know what the top of the sausage? No. It looks so weird. I know. But kung fu bread can be cooked? Sliced bread. Oh. What? That pineapple sausage looks good. I know. Tornado potato. There's so many food. What tofu skin? Fresh garlic. Look, that one looks like a Minecraft block. Yo, girl egg. You're like that. Cheesy corn. 佢哋兩個慢慢睇嗰個電腦版，有排都未睇完啊！呢度呢就係佢個菜單啦，有興趣啲朋友呢可以暫停個熒幕。係啦，幫手斟啲水飲啦。呢間餐廳都幾特別嘅，用個茶壺嚟裝水嘅。小心啊 ，Jasper 出咗名呢，成日倒瀉嘢㗎。好似老婆大人都就嚟點完嘢食咯喎。最後加埋呢個羊肉火鍋先，睇下我總共嗌咗啲乜嘢？哇，係咪好似叫咗好多呢？唔知會唔會多得滯呢？不過唔緊要啦，樣樣都想試下。喂，Jasper、Cotton， 我見到有呢個甜品喎，你哋想唔想試啊？睇下呢3個甜品好似幾靚幾好食喎。我有 snow ice。 2個都係要呢個味啊！你唔想試下呢個 strawberry 咩？ I don't like strawberry that much. But I like Oreo though. 哇，好快第一碟嚟啦！呢碟就係黃瓜 salad， 食超過100蚊呢，送嘅。Add energy. Evolve. Okay, let's go. 呢排嗰2個仔呢，中意玩 Pokemon 卡。好啦，試下個黃瓜先。好清涼啊，同埋好爽口，帶少少個辣。哇，呢個好食啊！夾多嚿先。呢個入口好舒服嘅，做前菜一流啊！見到仲有啲花生添啊！呢個裝酸梅湯嘅器皿呢，好似好耐以前睇嗰啲古裝嘅酒壺咁樣啊！
仲倒喺呢個細細嘅碗裏邊飲，好有特色啊！幾好飲啊，仲可以幫助消化添。第一樣串燒嚟嘅呢，就係呢個五花肉啊，有20寸㗎，只係8個半啫喎，都算幾抵。不過呢，好似唔係好多肉。你嗰邊嗰個咩嚟㗎？我呢個係撈汁北極貝，一份呢有10寸，都唔使10蚊。呢個睇落去都好似燒得幾靚喎。呢個呢就係牛肉配腎，一份呢有10寸，每一寸呢有2粒腎，中間配1粒牛肉。呢個烤餅呢專登為咗 Colton 而叫㗎，我哋叫咗唔辣嘅，不過望上去就好似烤到唔係好夠，唔知 Colton 中唔中意食呢？ Ooh, this is naan. I ate this before at an Indian restaurant. It looks exactly like it. Mmm, still warm. Mmm, super delicious. 呢個就係蒜蓉粉絲扇貝，好期待一陣間試下。功夫玉米粒嚟啦，大概1寸有15粒到啦。我諗真係幾多功夫㗎，逐粒逐粒咁吉落嚟。哇！我而家知點解佢叫呢個做招牌羊腩爐啦，唔係間間 Little Skillet 都有㗎。見到佢呢，就點着下面嗰個火，等佢一直喺度滾住咁食。見到有啲粟米喺度，哇！啲羊肉都幾大嚿喎。不呢嚿上嚟睇下，哇！得幾多肉添喎。今日有啲紅棗同埋杞子啦，見到仲有一片片嘅羊肉。哇！睇清楚下邊嗰個火，原來都幾大㗎喎。有嘢嚟啦，呢個係一杯咁樣上嘅。頭先佢話 lamb noodles 羊肉麵啊。呢個烤生蠔唔算好大隻，不過唔知好唔好食呢？呢個係金針菇啊，我哋係要做冇辣同埋冇香菜嘅。哇！但啲油咁滾嘅，真係要小心啲先得。Wow, a corned stick? I've never had a corned stick before. Let me try it. 上邊呢加咗啲調味料嘅，所以 Jasmine 唔係太中意。等我試下。咦？煙煙韌韌咁喎，呢個口感都幾特別啦，幾好啊，啲味道都唔錯啊。好啦，等我試下呢個五花腩豬肉串燒先。哇！真係用啲力先咬到出嚟啊！但係啲肉質唔錯，半肥瘦嘅，幾香口。而家冇咁熱啦。其實我不嬲對呢個金針菇呢都係麻麻地，總係覺得佢個口入邊嗰度呢散散滑滑咁嘅。不過老婆但係中意食，其他啲留翻俾佢啦。等我成支落嚟飲啦。呢個酸梅湯呢，我平時都好少飲嘅。都幾特別喎，唔單止酸，仲有少少甜甜地。雖然佢唔係酒，但係咁樣飲法都有啲似酒咁嘅。呢個蒜蓉粉絲扇貝都烤得幾香，啲粉絲呢就索晒嗰啲汁，幾好食啊！順便食埋呢個烤生蠔啊！呢個我都唔同你爭啦。好啦，呢個又烤得好食喎。我已經食咗幾啖呢個麵噶啦，好襯呢個清清地又香香地嘅羊肉湯底。哇！我平時都好中意食羊肉噶，呢個呢就啱晒我啦。等我滗啲湯試下先。啲湯好香濃啊！我頭先呢都有試過另外嗰個羊肉麵，呢一個嘅湯底呢就比嗰個仲濃啲添。呢度嘅火鍋呢只係有羊肉嘅選擇，不過好好食啊，絕對要試下。中意食就好啦，打咗幾大煲，我哋未必食得晒啊！我已經食咗一嚿腎噶啦，等我食埋呢嚿肉同埋腎先，一齊食原來仲好食喎！我已經食咗幾條噶啦，每一張台呢都有呢個串燒樽喺度嘅，食完擺落去就得噶啦。呢個北極貝呢，我就覺得有啲硬，同埋個汁呢就辣咗少少。之前我食嗰個牛串唔記得俾大家睇下，其實入邊嗰個牛肉呢係燒得幾靚，半生熟咁嘅，啱啱好啊！輪到我食呢嚿大羊肉啦。雖然呢個煲呢係32.99，但係呢似乎物有所值喎。哇！淨係睇啲肉都知道好食啊！頭先見老婆帶人食到流晒口水咁。
哇，真係好亂喎啲肉，哇，跣出嚟咁滯啊！呢個好食啊，下次嚟都要再嗌過啊。已經隔咗一陣啦，但係因為有呢個蓋，所以入邊呢，大家睇下仲有煙嘅，所以呢個唔使急，擺埋一邊，等一陣先食埋佢。Ooh, the Oreo ice cream's here. It comes with a Pocky Stick. I'm gonna eat this Pocky Stick first, and then I'm gonna eat the ice cream later. 埋單時候啦，今餐我都嗌咗幾多嘢啊！淨係張單嗰度呢，就已經寫住12款唔同嘅，再加上佢送嗰個 cucumber salad 13樣啊，咁啊梗係食唔晒噶啦，有少少打包嘅。咁我哋今餐嘅總數加埋稅131.9毫6啊！我而家知道點解呢間餐廳叫做從前的小酒館，唔係淨係叫做小酒館啊！大家都見到啦，嗰啲裝飾呢，真係好有古時代嗰個感覺嘅，坐得幾舒服噶。令我諗翻起喺1月份呢，我去過 Roland Heights 介紹過嗰間穿山甲啊，入邊呢又係好多木台凳嘅。呢兩間餐廳呢都好有呢個闖蕩江湖，停低飲翻杯酒，食下少少嘢嘅感覺。Colton 呢係咁喺度拜拜，哇！前面個 Cybertruck 都幾靚喎。另外一樣嘢呢，就係我覺得佢啲串燒已經全部燒好晒之後攞出嚟擺嗰個鐵板嗰度保暖，都幾好嘅喎。當然就冇自己燒咁過癮啦，不過呢，就唔使對住嗰啲火同埋啲煙啦。好啦，下一集見，拜拜。